Hello， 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Jasmine 師傅啊。今日我要同你哋講啲咩？今日我喺邊度啊？我喺一個宜山嗰度喎。咁點解我會喺宜山呢度啊？因為而家係清明節啦嚇，好多人都會嚟省份呢度嚟清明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咁你哋要記得喎，過嚟清明嘅時候，好多人佢哋唔知佢哋，哎呀，我過嚟宜山我做啲乜嘢啊？我點樣拜啊？咁今日我係身為一個師傅，我就教你哋要點樣係正確嘅個方式嚟拜呢個清明啦。首先第一件事，你哋一定要去大伯公山嗰度拜一拜大伯公山先，就唔好直頭揸堂車去嘅墓嗰度，哎呀直頭拜咯，咁樣係錯噶，記得係錯噶嚇。人哋話齋入屋叫人，入廟拜神，咁入到墳墓做咩啊？梗係拜一拜大伯公先啊嘛。咁同大伯公講啲咩啊？就講啦，今日我過嚟呢度係拜邊個啦嚇，保佑我一家人啊合家平安啊，呢啲咁樣樣，就講咗個好説話啦，就 OK， 跟住就可以去行山啦，去你嘅山嗰度，跟住先正拜山。咁樣去到你嘅山頭嗰度喎，要做啲咩咧？咁就唔係哎呀一去到山頭嗰度攞香就即刻拜祖先，咁樣係錯㗎嚇，記住啊！好多人佢哋都唔知呢樣嘢。咁山頭嗰度有土地㗎嘛，啱唔啱啊？記得要拜土地先，跟住先正拜自己嘅阿爸阿媽啊、太公太婆啊、祖先嗰啲咁樣先正係啱嘅。好多人佢哋都唔明白呢個道理。哎呀，唔使去大伯公㗎啦，去嗰度做乜嘢？所以我頭先都同你哋講咗嘛，去大伯公嗰度同佢講一聲，我今日過嚟呢度啦，拜保佑我乜嘢啦，講咗好説話先正拜你嘅祖先，咁樣先正係啱。所以好多人唔知嘅人，記得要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睇，俾你哋知道呢個係乜嘢，點樣嗌做行清。OK，拜拜。